鎮美食真係多到眼花繚亂，見而家就快轉天氣，就嚟試下呢間天麻魚頭湯補補佢。試咗佢個一魚四食嘅千島湖半頭魚套餐，湯羹焗炸樣樣齊，個天麻湯去到最後係好夠味。想知今餐點唔點？就等小明同大家逐樣拆解。鍾意睇我哋去唔同地方食好嘢或者服嘢，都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記得要開啟埋小鈴鐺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影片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明食。今次又嚟到好近關口嘅水圍揾嘢食，搭地鐵去到福民站或者皇崗村站行過去都好方便。今次食呢間餐廳就喺水圍夜市嘅隔離。餐廳有2層嘅，我哋平日夜晚去到都唔算好多人。餐廳裝修用大排檔嘅風格，唔係行咩高檔路線，但感覺都幾乾淨舒服嘅。我哋喺大眾點評度叫咗個2人餐，呢個係砂鍋焗魚腩。個砂鍋一上台出晒煙，好似幾吸引咁，但食落有少少泥味，有啲扣分。個醬汁落咗少少辣，勉強遮到陣泥味，但個醬汁本身就唔算好香啦。魚腩肉質都算肥美，焗得啱啱好，口感幾嫩滑。如果處理魚腩嘅時候落多啲功夫去腥，同埋個醬汁再香濃啲，呢道菜應該會好食好多。椒鹽魚骨，呢一碟椒鹽魚骨真係超鍾意啊！炸得好金黃脆口，椒鹽味道夠晒香，但又唔會太鹹。個炸粉薄薄一層，唔會搶咗魚肉本身嘅鮮味。咬落去外面勁脆，裏面嘅魚肉依然保持到嫩滑，真係食到停唔到口。送啤酒真係一流，鍾意食香口嘢嘅朋友一定要揀呢個嚟食。跟住就係今餐嘅主角天麻藥膳魚頭湯，佢係奶白色嘅湯，但聞落就唔算好大陣藥材味。服務員建議我哋一開始可以飲下個湯先，不過飲落個天麻味就真係都幾淡。可能係為咗迎合大眾嘅口味，落藥材個手勢應該就比較輕啦。如果落多啲料，應該會出味好多。值得讚係個魚頭真係好大隻，而且夠新鮮，肉質都好滑，而且一啲都唔腥。大大嚿面珠燈肉都好滑。個湯煲入面仲有啲魚雜，食落冇異味，應該都真係幾新鮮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咩係半頭魚呢？其實就係魷魚嘅俗稱，又或者係我哋平時叫嘅大頭魚，屬於中國4大家魚之一。另外3種係草魚、鯇魚同埋青魚。大頭魚最啱就係用嚟整個焦魚頭或者天麻魚頭湯啦。呢個大頭魚個頭真係好鬼大隻，肉量都十足啊！2個人只係食晒個魚頭，其實都已經有啲飽啦。套餐入面仲有呢個現起無骨魚片，一共有6碟。呢個無骨魚片起骨起得幾乾淨，食落好方便。魚肉真係好滑，幾乎入口即化，但係就冇乜魚味，有啲可惜。魚皮位有啲煙煙韌韌，叫做加返少少口感。整體嚟講，個魚片處理得唔錯，不過如果個湯底再濃味啲，應該會更加好味。呢個蔬菜拼盤份量都幾多，菜嘅款式都多，叫做幾有心思。最後再講一講個湯，直到最尾嘅時候，可能啲料先煮出晒味，最後係覺得個藥膳湯真係好夠味啊！想飲濃味啲嘅湯嘅話，建議俾啲耐性，等到最尾先飲返幾碗啦，呵呵。今次呢間彭嫂漁記嘅千島湖半頭魚套餐，
可以話係中規中矩啦。椒鹽魚骨絕對係成餐嘅 MVP， 香口嘢味道食唔停口。個天麻魚頭湯就可惜個味道偏淡咗啲啦，魚肉係幾滑嘅，但就唔太濃魚味。值得讚嘅係套餐份量十足，食材都新鮮嘅，細食嘅話應該3個人都夠食啊！最後再講下今餐食咗幾錢啦。我哋當日係買咗大眾點評227蚊呢個套餐，但係到剪片嘅呢刻見到佢好似又平咗啲，大家有興趣就自己去睇下啦。套餐入面我哋揀咗天麻藥膳、魚頭湯、砂鍋焗魚腩、椒鹽魚骨、燃起無骨魚片、蔬菜拼盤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俾個免費嘅訂閱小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真係好多謝你睇到嚟呢度，小明仲有其他影片㗎，記得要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啊！